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 Felix，今日咧就係講一個好消息俾大家聽。咁我咧好消息咧，我仲有1個月咧就正式咧就到我生日啦。咁咧就而家距離仲有1個月咧就正式咧就好快就迎接我生日嘅大日子。咁事實上咧，而家咧就正式踏入1個月之後，下個月19號就係我正日生日，所以我都知道，雖然我生日都好快就到，但係我都已經做好充足準備迎接我今年嘅生日嘅嚟臨。所以我希望今次呢，咁我生日到時我生日可以有1個切蛋糕。雖然本人都知道距離生日嘅日子都唔係好遠，但係我都知道我呢就下個月我就會大1歲㗎喇。咁希望我呢就到時我生日都會過得開心。其實我都唔希望有人喺度試圖摧毀我嘅生日，所以我希望我今次我嘅生日應該會順利咁度過。好，今日我講咗咁多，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